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行黃大仙啊，新光中心改晒名啊，去飲茶，去富林飲茶。好大家龍蝦伊麵，我哋叫咗一個套餐，158蚊嘅套餐，而家19.8一隻，真係好抵。燒賣王，順德煎茄子，嗰個而家做底價，真係好抵食。又有間淘多多，今日星期六都比較多人，呢個時間差唔多1點鐘，好喎。又有啲未開門定係吉鋪，又係吉鋪，又係夾公仔機，即係度度都有，好清靜。夾公仔機，即係都好多吉鋪喎，跟住夾公仔機，又係黃埔招租，哇！呢個位好大間啲。一個人都冇嘅，誇張，真係好靜。又有一間，隔一間就有一間空鋪，都好誇張。以前呢個位咧係間酒樓，而家都改咗做 food court。之前呢個位一上 lift 呢個位咧係賣生果啊，依家又冇做。呢條巷就叫做多啲人行下，有咗一間黃埔朝早又係吉鋪，有一間夾公仔機，一就吉鋪，一就係夾公仔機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一度，下次見啦！大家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分享俾朋友，唔該晒。